逐日社交中變到死，逐力眼睛更需要眼神，我碰觸你就更加。我盡快這大情大性，學下服從獨路角色，也未是得精兵，精兵，精精精兵。你好，我係 LL， 你都可以叫我做老黎，但係千祈唔好叫我做 low like， 因為 low like 嘅中文即係唔喜歡。但我知道我好放心，今晚我有萬幾個 like， 你哋 like 唔 like 我？我都好 like 你哋。咦，嗰隻阿玲匿咗喺邊度？阿玲，呢度過緊嚟。阿玲飾演員工。嗱咁嘅，我係阿玲，我做幕後㗎。我阻大家少少時間聽下 LL 有咩講先。過緊嚟啦！哇，好靚仔啊你今日！我不嬲都咁靚仔㗎啦，睇得出。嗱，千祈唔好扯開話題。點咧？其實我想講今日嘅 rundown。點講一齊講？我唔要跳舞嚇，摁住嚟跳幾下都好啩。摁住嚟跳，嗱，你聽我講嗱，摁即係 UN， 英文嘅説法係 UN， 摁住嚟跳咧即係 undance。undance 嘅話咧，中文即係跳舞嘅相反，即係我唔跳。咁都得？一係咁啊，淨係喺呢個圓圈度跳4步啊，咁樣摁下都得啩？嗱，你聽我講。一嚟跳，要跳就要跳到好似郭富城咁。咁我放心啦。係咪真㗎？我係嗰班 dancer。咁你咧？我就做翻 LL， 由核心嘅內圍跳出去核心嘅外圍。明白。因為我真係焗住明嘅啫，其實我唔係好明。不過 anyway。既然係咁，我已經幫你排咗啦。嗱，一開場咧就對不起我愛你，緊接住就 keep 翻你嘅 style， 咩都唔講，因為情深説話未曾講。再落哪有一天不想你，跟住沒名字的歌，無名字的你。哇！歌名最尾4個字串埋就你講你，即係你講晒啊！你中意唔跳嘅話，你講就得㗎啦。你中意嘅成晚凍喺度唔好喐都得㗎。我覺得有啲悶啊。點會悶咧？你全晚凍喺度講金句，講到12點，啲人實中意㗎。再問下，你哋中唔中意老禮講金句啊？係啊，夠啦！嗱，你聽我講，你班友仔，我一講嘢你話我講金句，其實我係冇心嘅。又 post 晒上網，又話我係金句王，其實今次真係好嬲。你聽我講，我寧願唔講嘢，不如咁啦，直情揾兩條友仔上嚟講嘢，咩呢啊、李思捷嗰啲，講到成晚，講到12點嘅算數，好唔好啊？好提議啊！你咁樣咧，自己唔使跳翻觀眾都興到跳起，氣氛實好啊！你咪撚化我啊！我都係講下㗎啫。你咪撚化所有支持我嘅朋友。唔好勞氣住，我唔係撚化你，即係不過咧，今時今日做演唱會最緊要就係豐富。係啊，講得好。豐富，即好似一餐飯咁樣。就算多粒魚蛋，多啲叉燒，甚至乎多嚿魚，最緊要豐富。就算食唔晒，擺埋一邊，最緊要豐富。我等咗你好多年啦，聽到你咁講真係好感動啊！既然豐富嘅話，我有一個好 idea。點咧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不如咁請埋其他嘅3大天王嚟幫手。好，絕對好添啦。咁請邊個先啊？我覺得你要揾下學友啦，因為話晒佢都係我師兄。正所謂師弟有求，師兄必救，最好叫佢跳埋舞添。學友嚟同你跳舞？冇錯。